遺臭萬年，遺臭萬年，遺臭萬年。爆笑 MC 慶靚聲，黃撐政改啊！政改表決前夕，立法會外咧非常精彩啊！支持同反對政改嘅團體都有集會，保皇黨呢邊朝早落足重本吹雞，喺度放抗耶！哇！你估你哋韓星咩？保普選反暴力大聯盟嘅張姜蒜蓉咧，仲請到保皇黨站台添啊！各位市民，大家辛苦啦！啱做事辛苦啦！周融果然做過傳媒下，搞 function 有一手，有電子 backdrop，有人一塊牌咁樣，仲學泛民嗰招，每人講幾句啊！最精彩梗係 MC 慶啦！泛民主派18個月嚟只係反對，其實佢哋係真正嘅反對派。泛民梗係反對派啦，唔通同你一齊做保皇黨咩？之後佢越講越興奮，靚聲黃上身啊！反民主、反普選就係遺臭萬年。我哋一齊係爭取實現一人一票選特首。哇！真係支持黃國慶嘅請坐低，之後一定更加精彩㗎。